好啦，開得啦，阿 Sir，星期二啦，又到又雙星報喜，有冇起步啊？喂，阿冇乜特別起步，起咪嘅港股臨尾彈翻轉頭，倒收咯，倒升臨尾倒升起啊！係啊，因為一隻阿里巴巴聽日出業績，點解咧？咁喂，逢週好似出親業績都見光死嘅喎。啊，今日嗰啲都係，同埋你小米咧，本來你小米啊、百度啊，好似今日都升㗎嘛，一出佢臨尾係啊，佢收咗市出業績嘅。就瓜咯，就瓜得啦，即係好似阿騰訊咁，就係見光瓜。騰訊就唔止見光添啦，未出都已經死剩把口添啦。係啊，因為佢未出炒定上去噶嘛。係啊，咁你而家阿里巴巴聽日啊嘛，係咪？阿里巴巴聽日，即係禮拜四就知噶啦，即係禮拜聽日收市後應該通常。聽日收市後知，但係阿里巴巴今日升咗成4個幾人錢喎，即係3.7%。係啊，升住嚟等個業績啊！啊，咁啊咪即係又好似騰訊咁，即係準備要懟落去啦。係咪咧？就係睇下個業績啦。但係業績就其實就係睇下啲大行點睇嘅啫。業績你覺得點咧？業績就唔會差得去邊嘅，佢嗰啲網購嗰啲啊，應該都真係增長都仲喺度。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嗰啲大行點睇佢嗰個 AI 嗰啲，即係你個 capex 太大咧，就好似騰訊嗰啲咧。咁啊又開刀噶啦！你 capex 太少咧，又話你唔夠競爭力咧，又開刀，即係睇佢點講嘅啫。即係睇佢點睇，即係冇，因為真係唔識睇嘅啲業績。咁佢嗰個千萬好似都幾勁下嘅喎。勁咪死咯！勁啊，真係要用好多錢。用好多錢落去懟落去。一用得多錢咧，啲大行就開刀，真係而家好鬼殘忍嘅啫。喂，大佬諗你美國佬唔用得多咩？都多㗎，你美國佬用得多就唔開刀，你中國佬用得多你就去開刀。都多開㗎，啲 Google 嗰啲，即係嗰陣時成1000億美金，咪都啄到個股價啄到暈咗喺度㗎。咪咯，所以真係都好殘忍啊！所以就個市就夾咗上去等隻阿里巴巴業績，咁啊夾唔夾到上去啦？阿里巴巴個股價頂唔頂得起咧，就真係未知之數啊！126.7，咪咯。我諗啊，升多少少，下邊嗰啲110蚊嗰啲拎出嚟沽啦，有成20蚊揸。唔係啦，但係你譬如你而家咧嗰個，即係而家你嗰個美股咧一開出嚟咧就個 Nasdaq 冧山嚟添啦，係嘛？個 Nasdaq 咩事冧山嚟就唔知喎，真係。嗱 Meta 咧，即係嗰隻 Facebook 啊，就話會罰佢即係教壞細路啊。哦。嚇，咁啊講好耐㗎啦。咁啊，可能夾埋成2000億美金嘅罰。哇！係啊，所以即係講到咁樣咧，個股價咧570幾跌咗30蚊，跌到50幾蚊落嚟。咪咯，所以你諗下，即係你諗下個市咧，哎呀，應該就係個個喺度打鑼打鼓，應該好嘅時候，佢就出個咁樣嘅消息。係嘛？咁啊，即係將嗰個 Nasdaq 懟咗落嚟。咁啊，照計 Meta 就2000億就承受得起嘅，佢頂得住。咁但係咪大佬一大忽肉啫？佢話要罰2000億啫，佢係咪即刻即磅先得㗎？有排上訴嘅呢個啦。唔係咯，大佬2000億，我老虎都攞100億出嚟同啲律師同啲打官司啦，係咪？咁我諗即係如果佢咁樣插。個 Nasdaq 咁樣插落去，應該真係偷雞真係買下㗎喎。真係唔知插咗400幾點喎，大佬你係無端端。係啊，400幾點啊？你係無端端㗎嘛，係咪先？係。啊，你根本就係即係夾硬揾啲嘢嚟懟嘅啫嘛。咁啊跌咗400幾點喎，點解唔買啊？係嘛？咁你又仲有咩跌啦？啊，你就 Intel 梗係跌啦 ，Intel 個大個 Intel 個 market cap。係 ，sorry， 好細嘅啫嘛。係係 Meta 咯。係咪？就算你係個價，你都係90幾蚊。你就算喺道指裏邊，你都係即係唔知排到好後噶啦嘛。係咪先？咁你仲有乜嘢？你仲有乜嘢可以令到個 Nasdaq 咁樣跌？你就算你 SpaceX， 不過 SpaceX 都係140蚊啫，但係你都係喺嗰個招股價上邊。係嘛？你拱埋嗰個 Nvidia 落去，Nvidia 都係跌2%，即係跌幾蚊啫嘛。咁我覺得一陣佢個 Nvidia 上翻嚟啊 ，SpaceX 就上翻嚟啊，咁你嗰個Nasdaq 就可能會勾翻上嚟都唔定嘅喎。係嘛？因為雖然咧，我哋個周力點咧29805咧，即係對穿咗啦，對穿咗好耐啦，29805就係。
係嘛？對穿咗，有一個就係喺29805之上幾廿點買，我話買啦，你一穿29805就走啦，咁你輸幾廿點啫。咁你如果你係咁樣懟落去，懟成幾百點落去29805，其實都可以搏下嘅喎，真係。係就睇下 Meta 嗰度咯，即係佢即係其他都驚噶嘛。咁你話嗰啲咁嘅社交平台會教壞人？邊個社交平台唔教壞人？唔係啦，你係啊，乜鬼都教壞人㗎啦。係咯，你可樂都飲壞人㗎。係啊，你麥當勞都食壞人嘅，食係啊，佢黐肥㗎嘛。係啊，咁啊真唔知啦。咁而家你美國搞到咧亂七八糟。係啊。咁啊都搏得過嘅，我覺得納指，我覺得。咪咯，跌400幾點搏一搏咯。譬如擺0.5%，譬如你0.5%即係幾多啊？你當296先啦嚇。係。乘0.5%。百零點啫嘛。你擺翻150點 stop 咯，即係你如果佢跌夠600點就輸俾佢啦。你而家跌450點啊，咁你跌夠600點，我認輸你呢150點係嘛？其實搏一個嘅，我覺得真係大佬你一嗌出嚟話2000億，咁你即係點啊？即係想收貨啦，係嘛？即係琴日都有網友問我阿 Sir 嗰啲美股買唔買得過啊？咁樣我都話其實個美股咧佢都仲係強嘅，但係咧我就好無奈咁話俾你聽，我就唔會買嘅，除非佢即係佢插一鑊勁嘅咧，咁我又唔知佢會唔會插，係嘛？即係知而家佢真係插一鑊勁嘅，即係個 Nasdaq 啊，咁啊我琴日都仲講我話 Nasdaq 有機會創新高嘅，咁你見佢插幾百點？係嘛？成500點咁滯啦，而家即係搏一搏啦，係嘛？係咯，搏一搏。但驚唔驚美國嗰啲債息咧？因為30年債息今日最多人講噶啦，就係上到5厘3樓上。咁又驚，但係嗰個10年債息咧又唔係好喐嘅啫喎。4厘7咯。係咯，都係嗰啲位嘅啫喎。咁但係個30年債息咧就升得犀利。咁咪又話驚，即係美國會冧啊，點啊，幾廿百樣嘢啊！咁啊，除呢方面你又點睇啊？美國啊，點會冧啊？老實講，咁易冧咩？係你個問題係今日咧就鋪天蓋地咁樣喺度講話呢個中國啊、日本啊，包括英國啊，全部個揸美債咧，全部喺度沽美債。6月嗰陣時就日本去沽咗260幾億，佢沽得最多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因為佢要托住嗰個 yen 啊嘛，係嘛？你點鬼知佢唔係？即係佢5月佢托過2次，咁佢6月先至報出嚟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沽咗200幾億美債出嚟，係嘛？咁你嗰陣時都發現，咦？點解嗰個10年債會衝上去4.7厘嘅咧，咁同埋嗰個30年就會衝上去5厘嘅咧，咁樣係嘛？咁呢個陣時我哋已經喺呢個網台喺度講俾大家聽啊，鬼知佢喺度靜雞雞喺度懟美債啫，係咪？佢後尾佢仲想懟嘅時候，阿 Scott Bessent 咪喝住佢咯，係嘛？懟咩啫？你唔好懟，我借錢俾你懟，嗱你開個貼現窗俾你，係嘛？咁咧我沽鬼埋啲歐元去幫你，佢都沽咗100幾億歐元㗎，係嘛？咁好啦，第二個沽得最多嘅咧就係中國沽咗259億，咁中國咧就差唔多腰斬㗎啦。咩腰斬咧？由中國最多佢係美國最大嘅債主揸住13000億㗎嘛，而家剩翻6300幾億，係真係腰斬一半，同埋腰斬一半啦，係嘛？咁啊冇得講啦，你咁樣對我係嘛？咁我亦都喺度推緊啊，所謂啫，推緊所謂嘅人民幣嘅貿易化，唔好國際化住，係嘛？咁事實上有好多都係用人民幣嚟結算嘅喎，咁我使咩攞你美元啫，係嘛？咁另外連佢自己個細佬唔係細佬，唔知老表啦，係嘛？就英國佬都沽咗成90億嘅喎，係嘛？咁而家持有最多美債都仲係日本仔嘅，就係仲係11000億。第二咧就係英國啦，9400億。咁頭先都講咗中國係腰斬啊。咁如果你咁沽法，你唔好睇少佢，即係245沽成，即係6月沽咗成600億出嚟。你拍債，你拍10年、拍30年，拍嗰啲拍債都係拍幾百億啫嘛。
係嘛？你喺街度俾人沽咗600億出嚟，仲有未計嗰啲冇記錄嗰啲咧。即係你譬如你拍，我當你拍3年、5年、10年嚇，30年咁，你加埋，我當你拍750億啊咁上下，咁都俾人沽晒啦。即係當然唔同 period 啦，即係我哋係講嗰個，我哋講嗰個 volume 啊，係嘛？你拍咗，你拍咗，譬如750億，收翻750億出嚟，個街就同你索翻750億，係咪？索翻750億走，咁你真係企咗喺度嘅喎，咁所以你話，因為你今日有嗰啲傳媒喺度馬路講呢啲咁嘅嘢，所以咧就因為唔係因為佢哋講嘅，係因為你30年嘅債日上到係5.33，係啦，咁啲人先至講啫。咁你10年就上到去4.74，即係你拍債照計，你拍債其實佢嗰個拍債嗰個價都唔係話即係咁差嘅喎，因為佢好似係4.669啊，係啊，唔差㗎，係嘛？咁你上到4.74喎，係嘛？係咁，所以。但係冇辦法㗎啦！你而家個都係驚日本仔喺度沽美債，係咪佢頂住個 yen 咧？佢驚再穿160，係啊，沽定啲美債，係啊，隨時出手。係啊，我嗰個一語道破，我都話佢即係160係頂住咯。係啊，包括我嗰個一點心得，啊一點心得，我嗰個 yen，我好少俾個 number 㗎嘛。嗱，我呢度 yen 我寫受制160啊嘛，係即係你喺160一定要頂住。你俾佢再過翻160嘅時候咧，哇！佢又去163、164，咁你又揾個係嘛？係又用多咗錢啊！係又用多咗錢。第一、第二，你又揾嚟煩啊 Scott Bessent 出嚟係嘛？佢沽咗佢籠底嗰啲歐元，即係佢呢次沽乜嘢啊？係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喺咁嘅環境之下咧，嗱你見到個 yen 咧，其實都好唔即係都好唔俾面㗎。唔俾面㗎，159係啊，159.5幾㗎，係咪？雖然佢160過唔到咋，係佢都好唔俾面㗎。咁即係啲人 carry trade 話之理啦，係嘛？但個 yen 嗰個即係嗰個日元嗰個息又上咗去㗎喎，佢10年去到2.9192㗎喎，個都估緊日本要加息㗎嘛。係啊，因為佢搞嚟搞去都唔加，係啊，都唔知幾時加。係應該9月喎，好似。因為上個禮拜高市早苗都出嚟講話要加息，係啊。咁但係個日本央行咧就好似瞓咗覺咁樣。日本央行係唔敢嗌加啦，但係你高市早苗嗌加，佢就可能有夠膽加啊嘛。你諗下而家10年嘅日本JGB 都2.94啦。係啊，2.9幾㗎，係咪？係啊，2.94喎，咁你。哎呀！你嗰個10年嘅美債就反而落翻去4.71喎。係。咁即係如果你個160過唔到嘅時候，你159、670呢啲咁嘅位搏得過啊？即係沽個多啦 yen 係嘛？沽個多啦 yen，咁佢穿160你咪走咯。咁多日都穿唔到160。係嘛？即係有兩樣嘢今日可以搏一搏嘅。第一咧就係個沽個多啦 yen。第二咧就係呢個買嗰個Nasdaq future 係嗱，我覺得 overdone 啦，大佬你一個 Meta 又未真係磅水，係咪？嗌一嗌咁啊跌上400幾500點，你傻咩？我哋頭先講嘅時候450幾，曾經懟過落480幾咁啊跌啊！咁如果跌有博懵，我哋收咪嘅時候上翻300幾，執100點先啦。啱。係嘛？係。喂，嗰個港股你點睇咧嚇？姚堅。港股256咧個阻力都幾大下。係嘛？阻力都係10天線嗰度，10天線啊。但係而家懟咧又唔係話懟得好深。係啦。見到252咧，佢又會彈得翻轉頭。咁我諗其實就冇咩憧憬嘅，其實業績。冇。不過就係喺啲唔係咁好嘅業績裏邊揾啲好嘢，咁就夾硬嚟炒上去嘅啫。今日都係真係全靠隻阿里巴巴啫。咁你阿里巴巴即係個業績如果見光死咧，其他嗰啲攏埋一齊咧，我諗跌翻400-500點都唔奇嘅。拉翻落去252樓下，譬如25000邊呢啲位唔奇。你真係好嘢，你又冇睇我前瞻喎。我前瞻嗰個。即係現貨啊！嗰個 range 咧，呢個禮拜係248、258嘅，即係呢1000點啊！你上個禮拜都喐，上個禮拜你都喐咗970幾點啦，係咪？咁我用1000點作為
一個 spread 啦嚇，即係個範圍啦。咁我睇248、258嘅。咁 OK，你而家你美股咁樣對法咧，你嗰個夜期佢都唔肯跌嘅喎。都係254、50呢啲咁嘅位喎。係嘛？咁如果你一陣上翻去夜期，咁咪上翻256㗎。255啊，255幾啊嚇。咁但係即係大家睇住咯，大家睇住我前瞻頂咯，258到唔到咯？我相信就到嘅機會都唔係咁大嘅，老實講，係嘛？即係除非你阿里巴巴嘅業績咧好到不得了嚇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冠一，個個都叫我黃 Sir 嘅。而家 join 我嗰個 Patreon 咧，就可以率先知道我獨家對市場嘅分析。Patreon 會員將會享有專屬限定內容，每星期嘅獨家影片同文章，為你分析環球投資市場，仲會以宏觀角度對股市、外匯、債券、商品、資源等市場作前瞻性嘅分析。每月直播，我會同侯天同師傅輕鬆暢談環球經濟同玄學嘅知識，仲可以用會員優惠價參加我嘅 webinar。少少嘅付出，隨時為你帶嚟意想不到嘅回報。立即join我 Patreon啦！